法蘭西有聲好書推介。情緒價值係啊，今晚睇咗其中一個 chapter 咧，令我覺得比較深刻嘅咧，就係嗰個投資啊，感情都係一個投資啦。其實對於任何嘅關係啊、感情啊，其實都係呢個 chapter 裏面講咧，其實係一種合作嘅關係啊。有呢種合作咧，咁雙方先至即係呢個關係先至能夠去到繼續落去啊。咁啊，根據咧呢個阿德勒心理學咧就所講嘅一句説話，人嘅一切煩惱都係人際關係。咁啊，佢好似佢就講到咧呢個煩惱都係人際關係裏面就好似一面鏡咁樣啊。咁啊，照下就照咗我哋內心深度嘅掙扎同埋渴望。咁呢個就係呢個阿德勒心理學裏面所講嘅嘢啦。咁我其中一個比較覺得呢個投資係咁樣咩嘅得着咧？咁啊情感帳戶嘅投資哲學啦。咁其實成件事就好生動化嘅，即係就好似你要儲錢一樣啊！你擺幾多錢落去咧，咁就到最後就你會得到啲乜嘢嘅成果啦。咁啊，慢慢咁樣擺落個豬仔錢罌咁樣，一日10蚊咁啊，你一個月就300蚊啦。咁樣即係類似係咁樣嘅概念啦。咁所以呢個係比較具體、比較生活化嘅呢個。因為其中一點咧，就講到呢個聆聽啊，比呢個表達存錢就更加重要嘅咁樣。咁佢就話呢一個就係對方咧就需要傾聽者，對方需要傾聽咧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多過自己嘅諗法同埋感受。咁所以咧呢個對我嚟講比較多嘅提醒，比較好嘅咧就係多啲耐心同埋專注去聆聽佢哋嘅一啲嘅心聲啊。因為咧俾對方知道咧呢樣嘢就會被理解、被尊重啊，咁啊就加深咗呢個情感嘅一個聯繫啦。咁樣咁同埋咧。呢個有時候佢有一個心理學嘅 terms 咧，就係沉沒成本謬誤喎。咁啊，所有嘢都唔係盲目咁樣去到付出，唔係即係要有一啲嘅 skills，一啲嘅技巧嘅咁樣。咁同埋咧，呢個感情咧係要雙方去到投入嘅，唔係一個人嘅付出嘅。咁啊，有效嘅投入咧，咁佢其中講到呢一個有效嘅投入咧，就係喺呢一個對呢個雙方嘅需要。對雙方嘅需求咧，深刻嘅理解基礎上面咧，係精準投放啊，係要有一個洞察力咧，同埋呢個同理心嘅，去到捕捉咧對方嘅一啲嘅情緒啊，或者係一啲嘅渴望啊、需求啊，咁啊，俾一個啱嘅方式俾對方嘅咁樣，係啦，咁啊，佢最後一個總結就係最少嘅投入，係啦，滿足到對方最大嘅需要，所以就唔係一種盲目嘅嘢嘅，咁所以就係要經過去消化啦、理解啦，咁而係有效嘅呢樣嘢係。